拍緊咯，係咯，拍緊㗎啦。唔通學有人介紹咩？我哋而家介紹緊咯，係咯係咯，係啫。影完拍掟翻上去。啊！又要名仔與名女，咁犀利，咁犀利，因為妹好可愛啊，咁犀利啊，咁犀利，有福氣啊，咁犀利啊！因為名仔與名女的世界，名女的世界啦嗬，魚蛋妹妹的世界。機場飛天鳥，哇，70蚊啊！點樣飛天法啊？哦，就係咁樣會飛天喎，即係硬骨骨啊！你食唔食得㗎？係咪咁樣㗎？膠嚟㗎，食得㗎。唔係㗎，真係會咁樣㗎。佢炸咗啊嘛，卜卜脆啊，炸咗係咁樣㗎，真係會咁㗎。即係咧，即係你將個麵炸咗，落咗油炸，咪脆卜卜咪變咗咁咯。整到㗎，有人整得出嚟㗎，係得㗎。咪脆卜卜，即係你嗰啲乜嘢炒麵咧，變咗脆卜卜咪咁樣咯。可以。啊，太多人，好掂。請各位小心。好似妹妹咁咯，周街都有啦，頭先應該影到嘅，冇留意啊。佢啱啱咁影咯，我影到。
件12蚊，一件要12蚊，哇咩嚟㗎？哦，堅果塔嚟嘅。我有得試啊！有得試，有得試。試啊！呢個試下呢個，有冇得試下呢個？麻辣嗰度食嘅。咩啊？不過好貴啊，80蚊一半喎。好貴。好貴。香港美食節。啲人收埋啲嘢咯。包沙龍啦，榴蓮上大上惡100蚊喎，大件啊！全部大塊。咩咯？咁啊？係啊。月餅。哇！會唔會有嘢攞啊？呢個牛咩啊？牛餅啊！200蚊2包。200塊2包的。俾我嚟試下。喜不喜歡這個味道？花枝會不會過敏？好啊，呢個。其實它的甜是很天然的甜，因為這個是用加工。現做的哦。大2包200塊優惠啊！200蚊2包，哇唔係好貴。因為其實呢度啲嘢咧真係未必平。係揀下嘛。之前喺前面揀啦，買4送2，買4送2啊！有咁多即食嘢你試下呢啲，入邊有肯定貴。買4送2啊，之後6包。差唔多2嘅。哇！25蚊1包，仲貴過你咁記嗰啲喎。買4送2啊！飲牛肉㗎嚇，唔食牛肉唔好攞㗎嚇。呢度俾佢聽到又點啫？佢會派㗎啦。600蚊到6包啊！試新碼。買4送2㗎嚇，做緊，揀下啦嚇。2包。係啊。啊！而家日清㗎嘛，新嘢嚟㗎呢個。新嘢唔睇啦，超級市場買。遲啲會有嘅咧，日清嚟嘅，日清嚟嘅，日清嚟嘅，遲啲會有㗎啦。喺惠康百佳買。當期都有㗎。惠康冇喎。當期啊 ，TV Mall 同埋咩嘛？Sogo 都有。Sogo 當期啊。腰丸。呢個180蚊。唔使喺度買。大紙咪60蚊。啱咩飲啊？搞一晚嘅嘢飲啊！睇下有咩平嘢啦。呢度咁逼唔好行。呢度咯，不下逼唔行。呢
多撈麵啊 ，N 多撈麵，N 多撈麵，濕田文咯。唔係啊，咩益生菌嗰啲啊？哇，雪糕啊，不過好貴喎。哇，呢度有啊，呢度有人排隊啊。都係正啦，5萬蚊啊，隨時睇下問下睇下咪知啊。灣仔嘛。哇，最平都要30蚊啊！最平啊，一球啫喎。喺西九龍嗰度好平嘅喎。50啊魚喎，咁買過都唔使啦係嘛？我係覺得咧喺呢度咧係貴過出邊買嘅。呢度話貴，好似仲貴過出邊買喎，好似。乾冰啊，2-3個鐘可以擺。哇，好似哈根達斯啲仲抵啲喎，好似哈根達斯出邊係貴喎，30蚊件喎。因為出邊都好貴喎，哈根達斯都。哇，應該用過啦。咁佢用過靚仔咯。咁咪好多人喺側邊。呢啲可能抵啊！25蚊啊！85蚊有10嘅。有4條咯，佢嗰啲。但哈根達斯貴嘢嚟嘅喎。大都係貴咯。唔係喎，好似啲。大陸啲嘅呢啲，梗係好你又買翻啲溶。唔係啦，翻到溶晒啦，真係。係咯，仲有支茶，佢飲就想飲就有支茶。喂，有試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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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度，唔使錢。呢個咩嚟㗎？陳皮普洱。陳皮普洱啊！呢個我知道。哇，好熱啊！熱㗎呢個。啊，咁啊又可以啦。係啦，好啦。20蚊，咖喱花膠醬汁魚蛋，20蚊就8粒。咩啊？魚蛋明套餐30蚊8粒魚蛋，送多支嘢飲俾你，都係貴得喎。垃圾桶。30蚊2支咯。100蚊15支，250蚊有50支啊！佢話唔得，係佢係揸住，唔係隔離嗰個單嚟佢唔中意啊！福袋。我幫你開啦。
嘅喎呢個血糖茶呢個，哇會唔會？哇煲熱啊，睇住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好熱，飲嚟㗎呢個，呢個好熱啊呢個，唔生係好熱啊呢個。好熱啊呢個，好唔好味啊？好熱啊呢個，呢個有咩着數 ？scan 個 QR code， 3個 QR code 有獎問卷喎，輕型福袋喎，scan 啊可唔可以 ？scan 咗就有福袋喎可能。要買輕型福袋先有得玩咁啊，scan 就得有獎問卷啊嘛。佢話買個福袋就50蚊就送個保溫袋啊 ，scan 啦，可唔可以試下？得。哦，冇嘢喎。我拍子寶嘅，我拍子寶嘅。哇，好熱啊！咩啊？求其啫。咩啊？呢度啊，行呢度睇下嘢啊。揾佢啦，呢個分啦，你鳩佢。呢個咩嚟㗎？頭先咪行過呢度又睇。喂，10蚊咁大支喎喂！我都掛佢你啊！唔加飲啊嘛，而家飲啲咯。我炒睇飲啊，10蚊一支咋，會場優惠先10蚊咋，出面買唔到㗎。而家飲啲10蚊咯。一支飲咯，一支試下啦。要邊隻啊？咁噃？你試下，要咩味啊？鴨子香狐狸沙香。冇乜有嘅錢啊？鴨子香但係加咗狐狸，呢個咯。佢有冇糖㗎？冇啊，糖零糖嘅，10蚊啦。支付我呢邊俾。唔使啦，俾現金得㗎係嘛？都得冇俾你㗎係嘛？係啦，可以俾我得啦，多謝多謝，拜拜。搞咁多嘢，唉，10蚊佢就插啦，開嚟飲啊！拎住，即刻飲啊嘛！你買啊？10蚊都抵喎，2包。抵啊！你買啦。買檸檬味同埋打味啊！你冇咗？冇啦，今日有㗎。得翻呢隻咋？淨係西柚啫。有，係，但係前面咧，你有一啲多啲新口味嘅糖，剝皮同埋呢啲，前面有好多款，你睇下嗰啲。嗰啲10幾蚊抵包嘅。
我睇下先啦，係睇下先。我話呢啲啊，哇呢度好似靚啲喎，邊隻好啲啊？7蚊包，有得揀喎，揀2包，抵唔抵？7蚊都抵啊嘛。喂，呢啲都係咪唔同啊？呢啲？呢啲都係14蚊喎，不過細包啲喎，係咪唔同味嘅咧？唔好試食咧。邊啲大包啲啊？咁樣啊？你俾錢啊？咁係我俾錢啦。呢度俾啊，嗰度俾啊，嗰度。呢度啊，14蚊啊。唔使找錢可以嗰邊，如果要過機要 RCP 嗰啲要呢度，10塊。咩啊？有冇啲朋友想翻睇呢個？真係傻啊傻啊！25蚊細包，25蚊。你啊走去邊度啊？呢度咪過機咯。攞一包嚟食啊！攞邊包？多俾你啊！你話事啊！攞一包俾我。喂！哇！哇咁正嘅。咦？入邊好多爆汁㗎喎！袋啊，攞袋裝住啦，咁多嘢，塞唔塞到落啊？啊，幫佢啊！手拍青瓜，有嘢飲嗰度。